你原則上咁愛嘅人係嘛？通常你係唔想要有第三者啊，係咪？咁點解呢個世界咁多人生仔啊？生仔點算係第三者啊？佢唔係人咩？一、二就到佢第三。喂，呢個第三者霸你哋兩個好多時間㗎喎，冇得猛猛啊、豬豬啊㗎咯噃啊！呢個第三者佔用你嘅時間多過真正嗰啲第三者喎，係咪先？你出去偷食一個禮拜2、3次夠啦啩？係咪？偷食嘅大忌就係千祈唔好變成正餐啊嘛！如果唔係餐餐就要食2餐，係咪先？呢個第三者佢一日要食6餐㗎喎，佢餐餐兜口兜面對住你食，食到你自己冇得食㗎喎。咁一男一女就梗係要生仔㗎啦，係咯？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因為一男一女好快就可以 feel 到喺呢個遊戲裏面，淨係得你同埋我係唔玩得好耐嘅。